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屯門小八。咁今日就係我嘅生日啊，我就決定嚟到昂坪360呢度坐下纜車。我哋由屯門嗰度出發，坐西鐵去到東涌站嗰度。咁昂坪360平日呢，成人買來回標準車廂呢，就要295蚊嘅。咁今日生日呢，就免費入場㗎喎。咁啊，適逢呢，今年昂坪360仲20週年啊，仲送杯雪糕同埋紀念襟章一個嘅。咁車程呢，就大概係20分鐘左右，沿途仲會見到港珠澳大橋同埋大佛嘅景觀㗎。咁上到嚟呢度呢，見到嘅係一個昂坪嘅市集啊。咁呢度主要都係做一啲遊客嘅生意嘅。啲禮品店見到呢，都係賣得一啲同香港特色有關嘅紀念品嘅。咁啊，除咗紀念品之外，當然唔少得，仲有香港嘅地道小食啦，例如係點心啊、雞蛋仔呢啲啦。咁仲有一啲日式嘅拉麵啊，同埋港式茶餐廳咁咯喎。咁另外一邊呢，仲有漢堡包、意粉。咁食飽咗呢，仲可以睇下大佛啊！咁今日呢係平日，人流呢就比較少嘅。不過沿途呢都仲見到有好多外國遊客嚟到呢度打卡、影下相咁樣嘅。咁大佛隔離呢就有個寶蓮禪寺嘅喎，咁嚟到呢仲可以順便入廟拜下神嘅。咁玩到咁上下都要留意下時間嘅，因為呢度嘅回程呢係6點鐘嘅纜車，咁啊記得提早半個鐘去排隊啦。咁今日就介紹到嚟呢度啦。咁鍾意我嘅影片嘅朋友呢，就歡迎你哋將佢 share 出去啦，同埋俾返個 like 我啦，多謝晒。